喂，哇！你頭先打咗嚟又唔出聲，你點解要打呢個電話？9710，哎呀，我喺度做緊錄影，係得講啊，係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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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個工人就係佢嗰個 leave 嘅，即係話佢完咗個 contract，佢就有個 annual leave 咪，即係話第一年嗰啲就7日，第二年就15日，即係話最少都有7日嘅 annual leave 咯。係啦，home leave 嗰個係啦係啦嚇，唔係 home leave 即係話以前咧，如果你轉 contract 咧，你轉 contract 佢一定要翻屋企個 leave 嚟㗎，要出境㗎嘛。但係而家有得 postpone，咁咪會儲埋2年先至咩咯？唔係嗰啲 leave 係跟個 contract 嘅，你做咗1年就有最少7日，第二年就15日咁樣計嘅，即係等於邊個放嗰個 annual leave 嚟嘅啫嘛。嗰個 home leave 就係話佢要出境翻去嘅。以前一個 contract 完咗咧，suppose 佢一定要出去翻去噶嘛，咪就係等於嗰個 leave 咯。即係最少你都要有7日俾佢一定出去咯。但係你唔可以話將嗰啲 leave 嚟轉做錢啊咁解咯。係，唔係㗎？第二年已經多1日㗎，第二年係8日，咁即係2年嘅 contract 就15日㗎啦。咁一路加上去㗎，係啦係啦嚇。唔係 contract 完咗，你 suppose 你冇放假，你諗下，你俾預先俾佢放假，即係正常嚟講，你唔俾佢放假，你咪 contract 完咗，你先俾呢個 leave 佢咯。咁即係等於佢呢個 leave 嚟嘅，不過而家佢哋多數攞咗嚟放假啫嘛。但係如果你係去到尾你唔簽佢嘅，你咪要俾翻啲補翻呢啲 leave 俾佢咯。係係係係係咯係咯。但係好似唔知，嗯係，嗯嗯係係係係係啊係啊係啊，嘈係係係。嗯，我睇嗰度話，其實最長係可以去到28日㗎。係啊，佢個 contract 嗰度我唔知個外計啦。佢總之係第一個 contract 就係15日，第二個 contract 就唔知19定幾多，第三個 contract 咧就再加上去㗎，唔係逐年，即係開頭就逐年加1日，去到嗰個 contract 咧係你 base on 15日再加1日，咁啊16日，咁樣加，唔知加幾多個。我有個學生，佢而家請得嗰個工人耐咧28日啊，最 maximum 係28日啊。佢30日，佢28日，佢加埋佢嗰啲叫做開，唔係啊，叫做咩嗰個叫做咩 leave 啊？
而家 daily 嗰個叫做咩 rest day 啊，加埋 rest day 咪30幾日咯。係啊，你諗下你四個禮拜再加4日 rest day 咪已經係32日咯。但係唔會，最多都係28日啫嘛，28日再加4個 rest day 咪32日咯。嗰個係 max 㗎啦，係啦，32日就已經 max 㗎啦，好得人驚㗎而家。係嚇，係。第三個 contract 我要再 check 啦，因為其實就真係要去嗰個呢把，我哋上次因為佢上次攞價，我哋已經係唔係咁計，佢就話咧勞工處係咁計，我哋就再問嗰個 agent，就發覺佢計嗰個咧其實都係咩㗎啦，因為佢哋嘅最叻就計佢自己嘅咧。尤其是上次記得我同 Elsa 拗完一大輪，你點解又有 rest day 又有咩 day 乜 day 咁咯？咁應該第三個 contract 真係好似我唔記得第三21日嚟講咯，係啦，第4個 contract 就28㗎啦係 make sense 嘅係。我哋初個 understanding 都係咁㗎，原來佢唔知係即係開頭就逐日計。但係過咗嗰個 contract 咧，就已經唔係嗰個計，係 based on 舊嗰個再加15日咁樣嘅，即係 based on 15係啦，就再加7定再加15咁樣計，咁就變咗喺度 based on 第一個15，咁第二再加嘅咪又已經唔同咗啦，之後就唔係加1日，而係加幾多日咁樣嚇。係 cap 就28日㗎啦，冇得再加㗎啦。加 rest day 咯，如果有 public holiday 又加埋落去咯，咁有啲人足咪過咗放咗個半月咯，有啲係啊，所以話而家啲工人幾鬼着數，都唔明點解香港啲嗰個政府會俾得咁嘅例出嚟嘅。係咯，你打任何嘅工都冇佢哋咁多假期嘅，打政府工都冇咁多假期嘅。係咯，係嘛？你諗下你啲打咩工啊？做咗10年以上都先得嗰21日啫嘛，係嘛？佢哋仲多過我哋。我嗰陣時我都覺得唔 make sense，咪走去左問右問咯。佢上次放假我都覺得唔 make sense 㗎。係啊，係。好啦，OK 好，拜拜。OK。Hello， 好啦，拜拜。你打9779嗰個咯，唔係9755嗰個咯，我用緊嗰個機嘛。OK，好啦，拜拜。